大家好，我係阿 Gem 啊，咁啊睇到個 post 啊，佢就係講關於咧面試咧係一啲好主觀嘅嘢嚟嘅。咁有一位咧職場教練咧就想咧分享俾大家知啦，揾工背後一啲嘅真相。咁究竟咧背後真相係啲咩咧？呢個 video 咧會同大家分享下嘅。呢一位咧即係職場教練啦，咁即係佢都講咧就係咧。邊個咧能夠被取錄啦？咁其實背後咧係一啲咧殘酷嘅真相嚟嘅，係啦。咁點樣殘酷咧？咁其實好多時咧，即係同面試嗰個即係求職者啦個經歷咧，未必有太大關係啊。咁啊，更重要咧係喺個面試期間咧，同埋面試後咧，你俾面試官咧一個乜嘢嘅感覺？咁就即係呢一個咧，反而即係重要嘅，因為咧面試官咧會好自然咧去斷定咧前面即係呢一個人咧好唔好啦，能唔能夠咧同同事咧產生嘅連結，咁呢一切咧都會決定咧一個申請者取錄嗰個機會嘅，係啦。咁就嗱，去到呢度咧停一停先，好想講，因為咧好多人咧即係都會話啊，點解即係我自己其實個履歷都唔錯啊，經驗又好，嗰個技能嘅亦都配合到僱主嘅需求，咁點解未必能夠即係僱主佢會出個 offer 請我咧？咁其實咧呢度咧道出咗即係一樣嘢啦，就係其實而家啦，喺即係尤其是啦，即係經歷過疫情之後啦，我諗好多僱主咧，佢哋請人咧，即係你話經驗啊、技能嗰啲咧，未必係一個即係 top priority 佢首要嘅條件。咁當然你話經驗同埋技能係需要嘅，咁但係反而咧好多一啲，尤其是一啲軟性嘅技能啦，咁佢哋咧會比較即係着重一啲。咁所以咧呢度咧嗰個教練講啊，其實咧點解有啲嘢好主觀嘅？其實冇錯嘅喎。咁尤其是咧就係佢道出咗一個好緊要、好緊要，就係你俾到對方一個乜嘢嘅感覺咧？呢一個咧係即係我諗係而家裏邊咧其中一個咧幾重要嘅環節嘅。咁好啦，咁就即係呢個教練啦講咗啲真相之後，咁佢有3個建議去俾翻一啲即係求職者點樣可以即係俾到一個唔錯嘅感覺嘅面試官嘅。咁咧第一點咧就係咧唔好咧將工作咧面試當為面試嘅。咁佢咁講嘅就係話咧，你當然啦，即係喺個面試裏面啦，要嚴肅啦、專業啦，去即係看待呢個面試嘅。咁但係唔好忘記啦，喺僱主嚟講咧，面試咧佢都有壓力嘅喎。咁如果咧你能夠專注喺過程中建立一個好嘅關係咧，令到對方咧會輕鬆愉快，即係好多嘅。咁呢度咧佢又講咗樣嘢幾得意啊，因為好多時咧就係咧緊張嗰個係即係求職者噶嘛，但係佢呢一個觀點咧就係咧。其實對方僱主都會緊張㗎嘛，咁我點樣可以令到對方輕鬆咧？咁呢一個其實都係一個技能嚟嘅，係啦。咁我覺得佢呢個觀念即係幾得意嘅。咁所以有時咧，你唔使話太過緊張，因為僱主仲緊張過你㗎，有機會。咁好啦，繼續就係咧，僱主咧想要一個咧可以做好工作嘅人選啦。咁但係咧，亦都希望咧，即係有一個能夠咧與其他團隊成員啦。即係可以即係和諧相處啊、合作咁樣嘅。咁如果咧兩者即係有抵觸嘅話，老實講咧，面試官咧有可能咧揾一個咧好相處嘅人。畢竟咧一日咧係要相處咧8個鐘嘅，係啦。咁呢一個其實即係啱㗎，尤其是咧可能咧佢嗰個工作需要去即係成日都要 work with 唔同嘅 business unit 同唔同同事去夾嘅話，我諗呢一樣嘢咧仲更加即係緊要啲嘅。咁好啦，咁咧跟住咧就最後咧佢講咧，為咗咧釋放咧你嘅緊張咧，不妨喺面試咧，即係當一個日常嘅活動，就好似咧面對一個咧你想結交嘅朋友啦。咁咧有一件事咧要練習就係咧喺個自信同埋自負之間咧找到平衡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佢道出咗個要點，就係朋友同埋見工中間點樣攞個即係平衡點咧。嗱，咁就我自己啦，我嘅建議就係咧，我會用一個咧。見客嘅即係嗰個心態啦，去即係作為面試嘅嗱，因為咧其實咧即係我哋做銷售咧，好怕即係一樣嘢，即係或者調翻轉啦，喺個即係顧客嘅角度啦，好怕一樣嘢就係 hard sell 啊。咁而咧，我見到好多即係做
面試嘅朋友咧，其實咧即係好多時咧就係咧一輪嘴咧講晒佢自己識啲乜，做啲乜點。其實咧最 back to the basic 行翻第一樣嘢就係你知唔知顧客要啲咩先，佢想追求啲咩先。咁反而咧就係咧即係多啲互動去了解下對方個需求係啲咩，咁你從而睇翻你自己有啲乜嘢可以幫到呢個僱主，咁咧呢一樣嘢咧先至為之緊要啊！咁所以你問我咧，在於呢度咧，我會覺得咧用一個咧，你好似見客、湊客，即係對客嘅角度咁樣嘅話咧，咁我諗咧啲嘢咧，大家就會嚟得即係叫做更加 smooth 啲啊，同埋更加容易咧知道對方要啲乜，你講啲乜，咁你變相咪容易啲去接近到對方個期望咯。咁好啦，第二點咧就係避開啦一啲樣板答案，咁即係咧嗱，如果我演繹咧，應該係類似啲 model answer， 即係一啲 template 嗰啲咁嘅嘢嘅。咁佢咁講咧，就唔係咧所有嘅問題咧都會即係用咧講講你自己吧啦，或者咧自己介紹一下啦。咁有時咧好隨興嘅，即係好即興嘅。譬如話你今日過程點啊？即係唔好咧俾一啲咧好，即係我覺得好標準、好 standard 呢啲嘅答案。呢個時候咧，亦都係展現一個性嘅，即係好時機嘅。咁其實都係嘅。咁我亦都用翻咧湊客嘅角度，即係有時都係㗎。即係我見過咧有啲 sales 一開始咧坐低冇耐咧，就即刻攞個 brochure 就講下自己即係公司係點啊，賣啲乜啊。其實冇啊，其實你咁樣。對方一開始咧，一定會覺得你好 hard sell。反而有時咧 check check 幾句啊，真係嘅喎。有時見客都係嘅，即係譬如有時天氣熱都話哇，天氣都即係好熱喎。或者有時即係有時咧都會話即係今日即係多唔多嘢做啊？或者呢排多唔多嘢做？我忙唔忙啊？即係用呢啲嘅話題啦，即係開始咁樣。其實面試都係即係一樣嘅。即係好多人咧就話你去，即係有啲人所講咧就係咧面試官喺你咧。其實你有冇諗過你去 lead 翻個面試官咧？咁好啦，繼續睇下啦。大部分嘅人咧都會去答，即係去回答咧，就係都係差唔多咯，冇乜嘢啦，或者就即係都係唔錯咁樣啦。咁呢度咧，佢都鼓勵咧啲即係應徵者咧係真正分享自己特別之處啊。咁佢舉個例子，譬如話我一早咧都想去健身，即係又去 gym room 啊，咁令到我咧活力充沛嘅。咁又或者咧，一如即係往常咁樣咧，都習慣咧喺即係通勤嘅路上咧，聽一啲即係自己最愛嘅 podcast 嘅。咁如果咧係一啲知識型啦，或者跟這份工咧，即係應徵呢份工有 podcast 相關嘅話咧，咁即係更加要分享嘅。係啦，咁就佢最後就講啦，説話嘅方式咧好緊要㗎，隨時展現出咧正向樂觀啦。咁呢個正向嘅能量咧會感染嘅面試官啊。咁呢個咧亦都係加分嘅即係秘訣嘅。咁咧呢一度咧，其實即係都即係道出咗即係一樣嘢啦，就係咧唔好太過刻板。即係有時咧，咦係咪面試一定會問你你介紹下自己啦？你平時中意做啲乜？唔一定嘅喎，係啦，有機會唔同嘅喎。咁所以反而咧係可以 open-minded 啲，或者叫做即係隨心啲睇翻個情況咧，而去釐定嘅。咁啊就好似咧自我介紹咁樣啦，即係我諗好多人都 standard 就係你好我嘅 Jam 做咗幾多年啦，即係咩經驗嗰啲咁嘅嘢㗎。咁如果大家即係有時間可以睇翻我之前咧，我哋有錄過一啲 video 係關於點樣介紹自己。咁我其中咧有一個即係點樣去開頭咧，咁我試過咧有一啲咧就係話舉個例，譬如話即係同事啦或者上司咧會咁樣去形容我。咁講自己一啲即係一啲特別之處啊，而去開頭嘅係啦，因為記住咧 ，sell introduction 咧唔一定淨係講工作，你可以講下喺對一啲同事或者上司，佢點樣形容我，咁樣去開頭去 draw 人 attention 嘅係啦。咁呢個其中一個 example 啦。咁另外嘅即係呢度咧亦都牽涉到咧講一啲即係同個工作相關嘅即係嘢嘅嗱。咁咧呢度咧即係我諗咧大家有時咧面試都會遇過譬如都會問下你平時做啲咩啊，有咩嗜好啊啲咁嘅嘢啦。嗱當然啦。呢一啲嘅背後咧，面試官唔係話真係冇嘢做，純粹問下你中意做啲咩，而係佢背後咧想睇下你平時做啲乜，而反映到你呢個人嗰個性格啊，究竟係點樣㗎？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去到即係呢一啲比較叫 casual talk 咧，其實咧，你問我 casual talk 咧，一啲都唔 casual，佢背後對方一定係有啲嘢想知嘅。咁所以咧就即係你好多時咧就有啲朋友就
即係講咗啲嘢，以為冇乜特別啦，其實唔係㗎。咁就舉個例，譬如我自己咧中意踢波啦，咁咧好多人咧講完啦，我平時中意踢波啊，做下運動啊，行下山啊，跑下步就算啦。咁但係咧，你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咧，你要講埋個 why，點解你中意踢波？譬如我自己為例啦啊，即係如果對方問啊有咩嗜好咧？我係中意踢波嘅，咁原因咧就係咧，我係好享受一個 teamwork，大家咧係好即係我係好中意咧，大家一齊咧為一個目標去即係努力啊，去拼搏而咧即係攞到一個贏嘅感覺嘅，係啦。For example 咁樣啦，咁其實咧想講啲咩咧？就係咧有一啲普通嘅問題，你要講多少少就係點解你中意嗰樣嘢？其實呢一啲亦都背後反映到你一個人係即係點樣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咧佢呢一點講就係話，有時咧講一啲嘢同個工作有冇關係啦。咁你咪睇下你自己可能平時啲嗜好啊，或者其他日常生活有一啲嘢同你嗰個工作即係嗰個內容性質有冇一啲關聯性，咁從而透過你平時呢一啲咁嘅嗜好或者日常生活嘅嘢，咪話到俾對方知就係，咦你就係一個佢哋想揾嘅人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第二點嘅。咁好啦，最後一點咧就係咧唔好低估咧感謝函嘅力量嘅。咁咧佢咁講嘅，其實面試後咧記得咧要寫翻個感謝嘅 email 啦。理想嘅時間咧通常係面試後嘅即係後一日啦。咁 email 咧要掌握正向同埋簡要兩個關鍵嘅，咁所以咧提一個你哋討論嘅話題啦，以及強調自己真係對呢個職責咧好有嗰個憧憬嘅。咁如果咧真係冇靈感嘅話，寫唔出嘢咧，咁啊重新咧去諗翻咧，即係你喺求職網站嗰個職位裏面咧。即係呢一個亦都係唔錯嘅辦法，睇一睇呢個職位咧用詞啦，或者所需嘅技能。咁然後咧，佢就話天衣無縫地咧將呢啲詞彙咧放翻入咧自己個感謝函度嘅，係啦。咁咧嗱呢一度咧，其實咧亦都係好多求職者咧會忽略咗有啲見完咪算咯，佢請就請㗎啦，有啲呢啲咁嘅心態。其實咧就已經咧行咗，可能咧。即係已經8、9步啦，唔爭再行埋多1、2步，寫翻一個即係感謝函呢樣嘢啦，係啦。嗱呢一度咧，我想咧補充少少，其實佢呢度已經講得好好啊，即係講咗大約可以俾個 guideline你寫啲咩啦。咁我呢度咧，我想補充少少就係咧，我哋咧即係一個我或者叫 thank you email 啦，唔係淨係純粹 thank you，而係一個咧好嘅地方咧，做一啲嘅補充嘅嘢。咁咧就好似咧。即係呢度所講，即係佢入面所講嘅啊！你面試裏面咧有討論過某一啲嘅話題，咁你有個機會咧就係你有一啲嘅 point，你覺得係比較緊要啲，但係即係喺個面試裏面啦，因為正常咧都會有啲緊張，或者有一啲嘢未必即時諗到嘅話漏咗，咁我覺得喺個 email 咧可以作一啲嘅補充嘅。咁另外咧就係即係通常咧你面試嗰陣時咧，大家都會去溝通，即係可能呢個職位或者即係僱主會對呢個工作即係有一啲嘅期望㗎嘛，咁通常都會牽涉到，譬如佢個 pain point 而家個即係嗰個痛點啊，有啲咩困難之處啊，個 challenge 嘅地方啊等等呢啲咁嘅嘢啦。咁又或者嘅佢將來牽涉到，譬如我有啲嘅新 project 啊，或者有啲嘢新想做嘅話，咁都係一樣，有機會面試嗰陣時咧，你未必即時去分享到一啲你嘅諗法，咁之後咧你消化完，咁其實咧透過一個 thank you email 咧，亦都可以喺呢兩個範疇裏面分享翻你自己一啲嘅見解或者一啲建議啦，俾翻即係對方嘅。咁咧我可以咧分享我其中一見過有一個求職者咧，即係哇佢做嘅嘢真係咧我都好 impress，就係咧佢嗰次咧見完之後啦，跟住咧佢都即係做咗一樣嘢係關於咧一個 competitor。一啲 analysis， 咁咧叫我咧即係 share 翻咧俾翻個客人嘅，係啦，咁咧嗱姑勿論咧，我唔知道最後個客即係姑勿論最後個客咧係咪真係請佢啦？但係呢一個求職者所做嘅嘢咧，at least 我會係好 appreciate 佢即係呢一樣嘢嘅，係啦，咁即係同埋另外嚟講咧就係咧在於僱主嘅角度啦，兩個求職者都係即係一個有寫thank you email， 一個冇寫，咁而呢個寫得嚟咧，再 advance 再做多少少功課嘅話，咁你諗下，假如有3個求職者，你估僱主最印象深刻係邊個啊？
咁當然咧係後者嘅。咁當然咧呢一度我係咪話建議係咪要做到咁多咁詳細咧？未必。咁但係咧，我想同大家去講咧，就係咧，究竟你用一個乜嘢嘅態度寫呢個 thank you email 咧？咁呢一個咧就係你同其他求職者咧有啲乜嘢唔同之處嘅。OK， 嗱咁我最後咧就想做翻一個少少嘅總結啦，就係即係呢一個咧題目咧，其實呢一個作者呢個職場教練咧講得好好啊。咁啊，其實咧即係有一啲嘢唔係話純粹你嘅經驗啊、技能啊就足以咧攞到一個 offer。其實咧都好睇翻即係佢所講啦。但係你俾到個面試官咧有啲咩感覺？咁而咧我背後咧會形容咧就係咧。如果簡單啲就係你同個面試官夾唔夾？你喺個面試裏面咧嘅同個面試官會唔會有個即係叫 chemistry， 即係嗰個火花喺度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嗱，當然啦，呢一樣嘢我唔能夠預測到你第日見緊個工，你同佢夾唔夾？但係有一啲嘢事先咧係可以準備到嘅。咁譬如咧就係咧，我諗好多朋友咧做準備咧，通常都會睇下個 website 啦。咁但係咧，佢哋通常都係睇下個背景啊，做啲咩啊，賣啲咩啊，等等呢啲嘢啦。我會建議大家咧多睇一啲咧，譬如佢一啲 vision、一啲嘅 mission， 因為咧係一啲嘅價值觀。因為咧其實咧呢啲點解咁緊要咧？因為價值觀會影響到成間公司嘅文化，而呢啲文化咧會影響到咧佢請啲咩人嘅。係啦，咁呢個第一個方向啦，大家可以準備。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假如咧公司係上市嘅話咧，睇一睇佢哋最近嘅年報，因為好多時咧你都知㗎啦，上市公司會出年報，啲管理層都會去 review 下過往係點，將來展望係點。咁你亦都睇到，咦公司即係嗰個之前就做咗啲乜嘢啊？將來有啲咩發展方向？咁咧其實咧，從而你亦都咧可以有啲即係 insight 攞到，咦究竟個僱主想請嗰啲咩人咧，或者即係將來想做啲乜嘢咧？咁你都有個 information。咁同埋咧，最後一樣嘢咧，我成日都強調多用 LinkedIn 做一啲嘅 background check， 對 HR 又好啦，你個即係 line manager 又好啦，或者其他公司又好啦，多了解去睇一睇究竟佢哋中意請啲咩人。咁其實咧呢一度咧，亦都係有一啲嘅啟示話到俾你知咧，就係咦究竟佢哋係中意咩類型嘅人咧？咩嘢咧係佢哋會比較即係叫做即係，因為請得通常都係夾到噶嘛，或者真係佢哋會比較 prefer 呢一個範疇或者呢一啲範圍嘅人噶嘛。咁其實呢啲亦都唔多唔少咧，可以攞到一啲嘅 indication， 一啲嘅啟示話到俾你知啦，咩嘢為之一個係啱佢哋嗰個即係求職者嘅。咁大致上咧想分享嘅嘢差唔多啦。如果大家對於呢個題目有啲咩嘢諗法，或者有啲嘢想分享嘅話咧，可以留言大家交流下嘅。咁咧時間就去到呢度，下個 video 咧再同大家見面，拜拜。